由手指甲嗰度咧，真係都可以睇到好多身體裏面嗰啲病變咁樣嘅喎。咁啊，我做咗咁多集將啲指甲嘅變化咧，咁即係越睇得多呢啲資料咧，就越發覺啊，即係啲學問咧都好深啊嚇。咁啊，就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個比較少見啲嘅病啦，咁啊就我都喺度猶豫緊咧，應唔應該同大家講呢個病？畢竟又唔係話咁常見啦。咁不過少見又唔係代表話呢啲病唔會發生啊嘛。咁所以咧就其實咧我呢個頻道咧咁間唔中咧都會講下一啲即係少見但係咧都重要嘅病嘅。咁起碼即係等大家得個知字啦。咁即係如果譬如話親朋戚友有呢啲咁嘅問題嘅話咧，咁有陣時都要即係都要。即係叮一叮咁都要諗一諗啦，可能有呢啲咁嘅可能性嘅喎，係嘛？咁所以咧就都同大家講一講呢個病咁樣。咁呢個病咧就叫做 Yellow Nail Syndrome 啊，咁啊就即係黃甲綜合症啦咁樣樣。咁啊就呢個咁嘅病咧就唔係好常見嘅，咁啊真係即係比較少見啲嘅問題啦。咁通常咧就即係一般就係影響啲譬如50歲以上嘅人咧就比較多一啲嘅。咁啊就顧名思義啦。咁如果你話係即係 Yellow Nail Syndrome 嘅話咧，咁就嗰個指甲咧就會變黃咁樣樣啦。咁嗱，指甲變黃咧，又唔係淨係呢個咁嘅 Yellow Nail Syndrome 先至會引起嘅喎。咁大家都知啦，咁啊指甲隨住年紀增長咧，有陣時都會即係冇咁通透啊，咁啊就即係有啲變咗黃黃地咧，就都唔係出奇嘅咁樣樣。咁當然咧，有啲人譬如話即係食煙仔啊咁樣，咁嗰啲即係焦油咧，咁啊就即係拎住煙仔多，咁啲焦油令到啲指甲變黃啊。咁亦都唔係少見啦。咁當然咧，就有陣時有啲人有嗰個，譬如話灰甲啊，有陣時咧影響個甲變厚啊，咁樣咧都會咧啲指甲咧就即係黃黃地咁樣嘅。所以淨係指甲黃咧，咁就又未必話一定係今日講呢個少見嘅Yellow Nail Syndrome 嘅。咁樣通常呢個 Yellow Nail Syndrome 咁啲指甲有咩變化咧？咁嗱，除咗咧指甲咧就會變黃之外咧，咁好多時咧個指甲咧就即係喺呢個病裏面咧就會變厚啦，咁就會變咗好似個指甲咧就即係厚身咗咁樣。咁有陣時咧個弧度咧即係都會增加喎，即係好似變彎咗咁樣嘅，即係個指甲咧就嗰個即係曲度咧就有個弧度睇到咧就越嚟越明顯咁樣嘅。咁就如果再差啲咧，咁有啲時候咧就會直情咧成個甲咧好似離開咗咁樣喎，甚至咧就成塊跌咗出嚟都會有咁樣嘅。咁呢個 Yellow Nail Syndrome 咧好多時咧就即係都即係10個手指頭嗰啲指甲都影響到，咁甚至咧腳趾甲都會影響到咁樣嘅。咁就通常咧就見到啲甲咧就慢慢變厚啊，慢慢變黃啊，咁就或者咧頭先我都講過啦，咁就話淨係黃色咁又好難判斷嘅喎，幾時係 Yellow Nail Syndrome，幾時係其他嘢啊？幾時係即係應該冇咩大問題啊？咁樣嗱，呢個咁嘅 Yellow Nail Syndrome 咧，咁啊叫得 syndrome 啦。syndrome 咧即係意思係綜合症啦，即係話意思咧呢個病咧就有好多病徵咁樣樣嘅，即係唔單止一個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呢個病咧，除咗話有呢個指甲變黃咧，咁其實咧佢就仲有起碼有兩大特色嘅兩大 group 嘅病徵咁樣嘅，咁就要有埋即係可能是但一樣啦，起碼咁啊先至可以診斷咧呢個少見嘅 Yellow Nail Syndrome 嘅。咁第一樣嘢係乜嘢咧？第一咧佢就會啲淋巴咧會即係喺腳嗰度咧就會腫出嚟咁樣嘅。咁啲腳啲淋巴譬如兩邊腳咧就會脹咗出嚟、腫咗出嚟啦。咁呢種淋巴腫咧就同即係一般譬如老人家坐得耐咁啊就起身咧就即係個腳腫晒嗰種，或者咧就有啲人有心臟衰竭，個身體或者腎衰竭，啲水排唔走咧，啲水積住喺個腳嗰度淨係水腫咧就有啲唔同嘅。咁心臟衰竭啊、腎衰竭啊嗰啲引起嗰種水腫咧，純粹係水咧，咁你撳落去揾個手指公撳落去咧，咁就有個窿咧就凹咗落去，好耐都彈唔翻出嚟嘅。咁呢啲就係譬如心臟病啊、腎病啊嗰啲會有咁嘅變化啦。咁但係呢個 Yellow Nail Syndrome，咁佢跟埋嗰啲咁嘅腳嗰啲淋巴腫咧，咁通常咧佢就腫係腫啦，兩邊腳都腫嘅。不過如果你撳個手指落頭落去咧，佢就唔會話撳到個窿出嚟咁樣嘅，因為佢咧就唔同嗰啲心臟病
啊，咁或者腎衰竭啊嗰種淨係水腫咁樣嚟嘅。咁佢因為係淋巴裡面咧就有啲唔通啊，咁啊啲水咧谷喺個淋巴系統裡面，咁撳落去咧就唔形成一個窿凹咗落去咁樣嘅。嗱，第二咧呢個 Yellow Nail Syndrome 咧就好興咧就跟住嗰啲呼吸系統病嘅。咁啊最典型咧就係無厘啦家咧就慢性咳啊，一咳幾個月咁樣樣，咁即係話咧就啲指甲變黃，又狂咳幾個月咁樣咧，咁就要小心啦。有陣時佢唔係咳嘅，有陣時係成日重複鼻竇炎啊，咁都會有嘅喎。咁即係話咧由手指甲變黃，跟住咧就成日鼻竇炎咁樣。咁即係歸根究底咧，咁呢個病 Yellow Nail Syndrome 咧個原因咧就唔知點解啦，即係話嗰個淋巴咧就唔係好通啊。咁啊淋巴唔通咧，咁就會形成啲指甲咧就啲淋巴液咧就可能就唔流通咧，就令到啲指甲生得唔好啊，變厚啊，咁啊變即係黃啊，咁或者呢個弧度咧就增加，甚至甩出嚟咁樣樣咯。咁佢淋巴塞住嘅話咧，就影響到咧就呼吸系統容易啲發炎啊，咁變咗咧就好容易咳，一咳真係咳好耐，好容易呢個鼻竇炎，一鼻竇炎咧就成日都唔好，成日都發咁樣。咁同埋咧就會啲腳嗰度咧就啲淋巴積水咧就會兩邊腳咧就腫咗出嚟。咁所以咧就即係大家淨係睇到指甲黃咧，咁如果冇其他病徵咧，又未必話就係真係有呢個病咁樣嘅。咁你唯一要留意嘅咧就話，如果你指甲啊、手甲、腳甲都變黃啊、變厚啊，咁啊就即係甚至有甩出嚟啊咁樣。咁如果又加埋長期咳嗽，咁啊即係咳就一兩個月、兩三個月都唔好嘅。咁啊或者咧又發覺咧就腳又腫咗嘅話咧，咁就要特別小心啲咯。不過咧講就係咁講啦，好多時診斷好難嘅呢個病。一來佢少見，好多醫生咧其實都未見過。第二咧就有陣時咧佢嗰個病徵出現嘅次序咧，就有陣時腳腫先嘅喎，腳腫先你啲指甲都未黃，咁你點診斷咧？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就好煩嘅咁樣。咁不過咧就始終咧就同大家講咗呢樣病咧，咁等大家有少少印象啦。起碼咧就如果有一日真係見到，譬如親戚朋友真係有呢啲咁嘅問題嘅話咧，起碼都提一提佢咧，可能去睇一睇咧就會比較穩陣啲咯。咁呢個病咧就都唔算話危險嘅，咁你即係早啲發覺咧，基本上都 OK。雖然有陣時咧佢影響個肺咧，就除咗話長期咳嗽之外咧，有陣時會肺積水啊，咁肺積水就比較麻煩少少。咁不過咧就都可以有藥啦，可以控制到啊。咁所以咧都唔算危險。不過咧就最怕咧就有陣時就 miss 咗呢個診斷咁解嘅啫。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咁我網上醫學課程《現代文明病必修課》咧，咁就已經上咗架啦。咁我用咗好多心機、好多時間咧去預備呢個課程嘅。咁呢個課程咧有3個章節，有18個單元咁多，咁就會循序漸進咧教大家認識所有關於三高、血壓高、血糖高、血脂高嘅嘢。咁亦都會同大家解釋點樣簡單去睇一啲身體檢查啦。咁啊就即係或者咧就會同大家講翻，要用藥物嘅話，藥有咩作用啊？有咩副作用啊？點解醫生會揀嗰隻藥嚟用啊？咁樣咁當然咧亦都會教大家一啲唔花錢、好簡單，你哋做一啲生活上嘅改變咧，去預防心臟病同埋中風嘅。咁上完呢個課程咧，相信對你自己同對家人咧都有好大嘅益處嘅。咁如果你想參加嘅話咧，咁可以透過呢個影片下低説明嗰度咧有個連結，咁你撳入去咧就可以參加上堂噶啦。咁多謝大家先。咁我哋都有 Patreon 啦，咁 Patreon 上面咧有好多會員專屬嘅醫學影片，咁亦都會有寫嘅文章啦，有一啲生活嘅分享咁樣嘅。咁歡迎大家加入成為會員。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